聯課日有乜嘢玩？聯課日就多嘢玩咯。尋秦記你玩過未啊？聽就聽過，玩就未玩過啦。嗱，所以話你呢，等我依家話俾你知啦。我哋當日會學下啲古人，整下牙刷整掃把。吓，用乜嘢啊？到時你咪知道咯。切，又懶神秘，吓，係咁噶啦。我哋仲會研究下中醫點樣研磨包藥，你都知。吓，有冇點穴噶？點啊？點啊？點啊？點？點解咁樣噶？點解冇攤位遊戲玩下噶？學校個禮堂咁日都冇得玩，我唔制，我唔制，我唔信，我唔信。咦，傻豬嚟嘅！我哋學校個禮堂咁鬼大，淨係攤位遊戲都幾百個啦。哇，有幾百個，咁我咪一定玩唔晒咯。Oh, I'm so sorry。實質上係我吹大咗，真正嘅攤位只有10個，但係一定玩到你笑呵呵。仲有家長教師會嘅龍門蝦盞、糖冬瓜、竹枝水俾你攞，哇，好開心啊！仲有啲乜嘢可以玩啊？我哋仲有個古代運動會，佢個名叫做咸陽競技場。吓，競技場講起有啲驚驚喎。唉，有咩好驚？到時咪知道玩乜嘢咯。總之我哋7月2，不論誰和誰定係誰求誰，我哋就起呢個聯課日。玩轉集進機。